點？但係佢已經喐緊喎，喐緊㗎啦，佢跟住個波嘅。佢跟住個波咁吹，係啊。揾到粒波咩？有啊，有追啊！幫佢，睇到佢，等陣先喎。喂，幫佢！湊仔老婆打。射啊！射得啦，小明。前面。夾啊！快！接踢！
我屌你試下，應該捱唔到一場應該你喎。要之後要手動。你用佢嘅腳架手動咯，即係你冇啊，你用唔到啊，之後點樣手動啊？唔係你用佢腳架啫嘛，哦轉翻路轉翻地。就唔俾我有球啊！誒，好波！球證。邊個？阿 John 完未啦？前面，前面！好波，哎，好波。
小明換小明。波停波，嗰啲。喂！10秒，9、8。走啦搶，走啦搶，阿搶啊！阿梁啊，俾阿梁先，甩到先，甩到先，咗個啦，慢啊，好波。咩啊？小明，小明。誒好波，我哋波。我俾佢啦，俾佢啦，夾啊夾啊夾啊！誒出界出界，誒好波。吊狗吊狗下邊下邊，抵啊抵啊！easy easy，誒後邊啊，唔使上，冇兩個一齊上。我哋攞到籃板都係多問題，但係我哋5個位真係去冇人去處理，一個人攞籃板，我冇喺度。雞風打翻上嚟，雞風打翻上嚟。哇！前面啊！要九同阿取前面。左邊啊！邊你俾佢做中間，佢手，好波，擺啊！
到慢嘅呢個位，呢個震咁高。睇鬼啊！確保有牌先走，唔好咁急。拎實先，拎實先。走啊！走啦！唔使理啦，走啦！好波！翻房！打波咋？唔緊要，再防！緊要！要射波嘅。推上！我走步啊！你嗰個咧，啱啱冇咗，啱啱本身手前已經搏咗壓上嗰個咧，嗰兩個係壓實就上咧，壓再上嘅。打咪個！翻波！阿長翻嚟。一球！上啲，雞風上啲，掉啦，出晒。
佢而家最而家問題佢過到嚟呢度，但係佢可以轉翻身翻嚟呢度，即係佢自己轉翻過嚟呢邊，佢咪有機會過嚟？係啊，佢哋集得唔，所以佢啱啱就問你佢哋集呢個位，佢咪上呢個，因為佢哋而家我叫佢係呢度就要夾㗎啦，所以佢哋一定要上。但係佢個人就接實咗喺呢度。因為呢個有個佢喺呢度㗎嘛，佢有三個人，一個人。好多時候都帶到呢度，其實係你要上呢個，冇乜強項咯。其實我俾曬上邊，因為後邊冇人。係啊，咁啊叫車，最快嘅。佢走。射啊！前面，雞鋒，係咪？雞鋒啊，換雞鋒啊！阿長前面，翻嚟啫，換菜。上啲，再上少少。雞皮上啲，哎呀！佢手。上。喂，企好啊！喂，企錯。攞返！過嚟坐。你係咪守呢點嘅？係啊，守呢點你最好搭個位嘅。你而家變呢個位。但少少話佢咁叫我上，我知，即係我叫話，如果呢度有一個人可能唔見呢度，但係如果呢度有人，但係我意思話你個位置咁啊，防守個位置咁最好就係呢度。因為佢呢，你肯定咁樣鏟過嚟㗎嘛，咁你可以咁樣，即係你其實呢度啦，佢塞過嚟呢邊，阿長冇要翻轉頭，你有得走，但係如果你一企，佢呢邊，咁要塞過嚟，睇到冇？即係我意思，我覺得選位個位置啊。但我究竟要上都幾上，因為佢哋而家放兩隻喺後邊，雞批係咪？冇分，係啊，係咁樣。但係佢而家如果係一條咁樣，你呢個開一三個，如果呢度追唔切，呢度係啊，唔切，係有問題啊！呢度人追唔切，因為佢已經企咗一隻喺度啦，長期企咗一個。呢度咧，兩條都係睇得到。呢個其實睇定啲，力實。
舉手。拎實，跑！搞掂！好波！有人咧！好波！唔急！前面！定先！舉手！唉，唔好3秒我知啦，2-1。如果上2個強攻嘅話，係咯。屌後邊嗰電睇唔到啊！真係教練。咩12-1？我話12-1 2個中鋒好撚難打。而家你睇下就好幾多。舊年都好啲。你而家都係2中鋒。加邊度2個中鋒？中同2個中鋒。拎實！走啊！跑！我做邊個先？讀啊！傳出去。哎呀！防一個，唔緊要。解牌。好波。阿莊上中，阿莊上。睇住上。咁都啱啱攞波啫喎。唔緊要。阿莊上啲，阿莊上少少，收翻中間。跟住喐。點啊？透啦波。死喎！阿俊落底先，落晒底先。阿俊落。回翻。翻房，唔緊要。翻房。慢。屌你助你教練攞住部書去。麻莊咯。隨時位教練遞隨時位教練遞板啊！我而家完冇㗎你而家，我知咩啊？你掉咗支筆喎，好睇。佢做得好波。上晒，搞掂。體力下降啦。好波。對面體力下降。我得7個人，我仲受緊逼。其實我哋啲人都體力下降啦，啲反應慢嘅。好波。